但係佢有係好吸引嘅地方嘅。有時咧佢好豪爽，好爽朗嘅應該係。咁有時我會覺得啊，阿瑩真係幾好，真係冇得頂。我純粹係覺得啊，呢個女仔真係幾好。但你又再步近視線，一切劇情又回復昨天。佢得啦，佢好好啊。未斷的線又再通電，時長或者不可計算。因為冇萬兒，我唔認識到陳。又可相連，從無想再可以。我好開心，你咧？都好開心。今日幸運能重遇，可否再說我願？覺得係一個福氣嚟嘅，因為陳瑩咧佢係一個好認真嘅對手嚟，好用心，好落力。緊與你看前面，當天的美實現和你。哦，你哋估緊係咪周家樂？唔答。錯過後竟可再試一次。但他已經瘦了，就那個臉都已經尖了。是你沒有共我到。其實佢好辛苦㗎，拍得佢拍到都冇瞓過覺。撐過一次一次失意，我已經未。阿瑩都係第一次。但你又再步近視線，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長流線路裏未斷的線，又再通電。不如買呢個俾周家樂。好。時長或者不可計算，最受歡迎電視男角色周家樂。相連，從無想再可以注視你的臉。今日啱啱咧，呢個店主對住我話送呢個俾我。Can I ask why you give her that? Because she's pretty. 忘掉說過那胡言，捉緊與你看前面。男朋友應該會揀家樂。家樂。和離別，忘掉他從頭。其實佢人生都可愛，你做咩都係可愛咁。這些年錯過後竟可再演，天轉地轉。同埋成日好辛苦，因為喺佢隔離其實佢好臭噶嘛，但係佢好香喎，所以我揀做嗰啲反應咧，要好似好臭咁樣，但係哇，好想聞多兩啖。因為咧啲服裝遮到我唔靚嘅位都遮得好好。你冇唔靚嘅位嘅喎。我願意，無論隔了再多年。咁就係甚至需要身邊嘅人去安慰。阿瑩都有同我講。你都幾大太極。It was really hard，同埋特別多謝家樂，你嗰陣真係用好多時間去令我開心翻，心情。